勁大鑊！我淨係帶咗身份證喎，我點撳機呢？老實講呢，我一開始覺得幾容易嘅，直到我去到呢度擺啲身份證嗰啲，我落去，唔該。多謝，thank you。大家好，早晨。今日咧，我就決定做一件都幾危險嘅事，就係唔帶銀包喺香港生存一日。咁啱今日我一朝就已經要出去啦。對我嚟講應該幾簡單。應該約咗11點覆診。我落去，唔該晒，唔該晒。呢一間診所要用現金俾診金㗎，本人呢係冇現金喺身㗎。第一個行程就唔記得，not expected 啊！嗰啲姑娘都好好啦，佢俾我撳完機，抵留身份證嗰啲。聰明的我，勁大鑊嘅就係我淨係帶咗身份證喎，我點撳機呢？方法呢？我係連張卡都冇帶，係咪呢？就係會遇到呢啲事㗎啦。當你諗得好容易嘅時候，對我嚟講應該幾簡單，就唔係咁容易咯。點算呢？ A few moments later. 聰明如我記得就係有手機提款呢樣嘢。而家咧有第二個棘嘅位啦，就係佢換鏡片嗰度咧要碌卡，但係我係帶咗身份證，係得 Apple Pay 嘅啫，就睇下佢收唔收啦。我想問收唔收 Apple Pay 㗎？如果要拍 OK， 冇卡因為冇辦卡。咁係咪診金現金跟住之後 ？OK 好。一大清早就出晒汗。我大個咗之後咧，發現原來咧，好似我身邊啲 friend 得我一個行過花園街，因為咧我媽係細個就帶我假期就行花園街，就培養成而家咁優質嘅 shopping 血統。但係 actually 我覺得係有香港特色啦，亦都係真係啲嘢平，有啲係幾高質嘅。即係 even 我而家出嚟做嘢，我都係有時會買佢啲嘢嘅，睇係買咩啦。我食冇間，但係佢寫住 passion。我而家咧就諗住去旺中一間鋪頭食嘢。頭先嗰間唔得啦，印象中我想食嗰間咧係都好似俾現金嘅，我去 fact check 下先。原來11.9，乜都未開㗎，黐線。Oh my god， 佢有開，睇下佢係咪收。好，唔該。我係食25蚊呢個餐，我覺得係超抵啊！黐線，點解可以咁抵？3樣餸住，全部都好好味。要撈麵嘅。係啊，我知啊，仲有冇其他？冇。我飲啊。好，可唔可以 Alipay 啊？係啊，你 pay 咗，你掃咗俾我睇。好啊，好啊，唔該晒。好嘅。呢個收到啦，唔該晒。人拍片唔係人哋寫好嘅天堂啊！呢個係叫杯中物。呢個咧係你想唔健康 cheat day 一定要嚟食嘅。估唔到我哋開咁早。
今日仲有額外一個行程嘅，就係、去剪頭髮。呢一個剪頭髮係我新試嘅髮型師啦。咁佢聲稱係會根據你頭骨去幫你揀個啱你嘅。咁其實我一直都唔知道自己有劉海定係白照會好啲啦。咁我而家咧就係、希望由你去決定，同埋咧我頭髮已經長到呢度，我剪短少少。我好似有成2年冇剪頭髮，好誇張。好彩我唔係食章魚無傷咋，只收現金。唔該晒。超值獨食嘢。我想講佢嗰個年糕魚蛋超好食。我嗌咗日式餃子、炸燒賣，有少少粟米。爆！而家想飲嘢飲，報時而家12點鐘，原來黃鐘都幾多未開喎啲嘢。我嘅目標係飲啲 fresh 嘅嘢啦，最好就有蘆薈。乜開咗間新嘅咁正嘅咩啲嘢？勁靚咯！啲袋咩事啊？仲要質地都唔錯嘅喎，84蚊。喂啊！成件事係 my type 咯。呢個真係有啲靚，而家換咗佢影到爆，傻咗。而家咧有個位係 struggle 緊嘅，就係買唔買蘋果冰醋咧？而家係有電子支付嘅，非常好。有樣嘢好分嘅就係咧，佢哋收八達通同現金，搭八達通我唔想增值啦已經。我諗唔到啦，我有個50蚊。而家咧就去緊銅鑼灣我剪頭髮嘅地方。頭先我 so call 都冇消費到嘅，然後就行街啦，坐喺商場度啦，好攰啊！整完頭髮都真係返屋企啦。唔知佢會點幫落剪呢？頭髮一定係修短啦，但係唔知會唔會突然間多咗個劉海咧？今日做 Ray 衫布。呢個就係我嘅新髮型啦。其實我對上個髮型咧，我都係齊音啦，跟住唔識得打理，快到會失策咗。頭先我唔記得拍俾錢嘅畫面，呢個咧都大家應該都唔意外咧，係用電子支付噶啦。好眼瞓啊而家。呢間位於銅鑼灣嘅甜品店，7點前30%。見面都有幾大啦，都足料㗎，同埋佢呢個膠兜嘅勁童趣，聽唔聽到佢有幾煙啊？我想講嘅係咧，今日咧係 repair 自己嘅日啦，因為今日朝頭早就出嚟覆診啦，自己行下街啊，所以就剪頭髮啦。而家呢個 me time 啦，就係食甜品。我係一個好中意食甜品嘅人啦。今個月用嘅 budget 係有啲超㗎啦，但係我覺得用錢去換自己值得嘅嘢係好值得嘅事咯。大家記住，真係要錫自己，尤其是出嚟做嘢，你會好麻木。
於翻到佢屋企附近啦。我諗住咧，因為今個月超budget啦，所以咧諗住踩單車翻屋企，因為我屋企附近嗰邊咧係有單車徑。揾到啦！好啦，終於拎翻我呢一個銀包啦，亦都變咗身啦。經過今日咧，我發現香港係真係可以一機走天下，但前提你部手機唔可以死咯。如果我今日部手機咧真係冇晒電嘅話咧，我可能真係翻唔到屋企啊。可能有啲診所比較細型嘅嘢咧，係都需要用現金支付，咁其實都體諒嘅。咁但係咁對我嚟講就係有少少出師不利，有種唔喺預期嘅感覺啦。另外咧就係我想食嘅嘢啦，可能比較啲舊式嘅小店，我真係想食嗰個街頭小食咧，佢真係淨係收 cash 嘅啫。但係我發現我蠢咗。因為我俾診金嘅時候，手機提款咗嗰600蚊咧，我仲有50蚊剩。咁即係其實本身都好慶幸自己之前咧懶係叻咁樣教過阿爸阿媽點樣去用手機提款係方便，原來冇卡我其實所有 QR code 就搞掂。不如大家同我一齊重溫一次用咗咩消費？首先就係診金啦，然後之後碌卡嘅換鏡價錢啦，第二就係食嘢啦，跟住第3咧就係可能搭車，第4就係整頭髮。大概都係咁。今日嘅消費原來大部分都係用電子支付，就係得診金呢一部分係用現金嘅啫喎。咁原來香港都幾普遍喎，比想象中。除咗翻工收工要拍卡嗰下拎個銀包出嚟咧，我覺得其實我真係冇乜時間去用呢一個。唔知大家覺得我新造型點樣樣呢？靚唔靚呢？或者有冇後生咗呢？係因為咧，我主要係想修飾呢個面型嘅。大家有冇覺得修飾到 ？Oh my god！ 咁如果你出街淨係第一樣嘢要揀銀包定係手機呢？留言話我知你試過最崩潰一次冇帶銀包嘅經歷係點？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呢條片出去，撳埋隔離嘅鐘仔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